各位粉絲、各位朋友，嗱又到我香港祖哥教大家煮餸啦嚇。咁較早之時咧，我就拍咗啲片咧，放喺嗰個會員區嗰度啊。咁大家咧做咗會員嘅話咧，又可以睇啦。好，咁咧喺呢度咧，今日教大家咩咧？今日教大家咧就叫做白飯魚炒蛋。咁白飯魚炒蛋其實就好簡單嘅啫，因為呢個餸咧，我哋由細路仔就食到而家噶啦。不過咧，佢有啲巧妙嘅。點解咧？嗱，因為白飯魚咧係比較腥嘅，我哋唔會湯肚，唔會起鱗嘅，因為冇鱗噶，即係我哋唔會湯肚啊，又唔會打鱗呢啲咁嘅嘢噶嘛，冇鱗噶嘛，係嘛？咁所以咧佢就會比較腥嘅。咁我今日咧教你哋點樣去腥呢個方法，反而咧就覺得比較重要嘅，因為我睇到好多網上嘅教咧都冇教你哋點樣去特別咧清洗呢個白飯魚嘅。咁今日咧我就教大家點樣去清洗個白飯魚啊！好啦，嗱，呢度有白飯魚，我喺街市買翻嚟咧20蚊雞啊！咁咧我哋咧盡量揀啲咧係幼身啲嘅，咁煎起上嚟好煎啲。因為點解啊？我哋以前咧我細路仔食嘅時候咧，我媽咧都係用呢啲咁細條嘅俾我煮俾我食㗎。咁所以咧我又跟翻佢，又係揀啲咁細條嘅。當然啦，佢有啲好大條都有嘅。咁但係咧我就自己覺得啦，因為我要食翻個情懷出嚟啊嘛，所以咧我就揀一啲又好似有細條嘅。嗱，睇下呢啲，呢啲係最細條嗰隻嚟㗎啦，白飯魚啊，零頭啊，做嗰個睇睇，我唔知佢零咩頭。好啦，我葱呢度有葱切咗碎嘅，有2條葱切咗碎啊。咁啊，我哋呢度有4隻嘅蛋啦，我等間發咗佢啦。嗱，發咗先啦，其實好簡單嘅啫，都冇咩技巧呢個嘢啊。咁啊，發咗佢啦嗱。咁啊，祖哥太太咧就吩咐我啦，發耐啲，發勻勻啲。嗱，咁我又聽佢講啦，發勻啲。但係我啲手快啲啊。好啦，咁啲蛋發咗啦。嗱，咁我哋仲有咧，今日咧我哋加咗半塊嘅陳皮啊，睇唔睇到？嗱，我啲陳皮咧揾啲熱水滾水抌落去浸佢15分鐘咁就得噶啦，就變咗咁噶啦。咁但係咧，我哋記住啦，嗱，攞翻出嚟啦，睇到啊！我哋要刮一刮佢裏邊呢啲咖啡色嘅，刮一刮佢。嗱，睇到啊，刮走佢，咁就唔會有啲苦味啊！嗱，唔好刮太大力㗎，刮大力爛晒啦，刮到。嗱，咁啊刮咗佢，盡量刮啦嚇。咁就得噶啦，刮咗佢嗰啲中間嗰啲囊佢。嗱，咁咧刮咗佢嚇，咁啊洗佢啊，盡量刮就得噶啦，睇到啊，盡量刮啦。咁你唔好刮到佢爛晒啦，刮到佢爛晒用唔到啦，係嘛？好，得啦，咁啊再洗佢啦，喺呢度攞去洗佢先。咁好啦，嗱，攞翻出嚟呢度半塊啊，咁啊點咧？我哋切碎佢，睇手啊！切碎佢，咁就得。咁呢個咧，除咗佢有陣果皮嘅香味之外咧，亦都咧可以咧去除一除嗰個白飯魚嘅腥味啊！嗱，咁我哋放喺兜度啦，就係咁嘅啫，半塊就夠啦，唔使太多㗎。好，我收咗個砧板先。好啦，嗱，咁而家點咧？嗱，我哋呢度咧有啲白飯魚啊，頭先講咗啦，點樣去腥先？嗱，好腥嘅，而家聞落去真係好腥嘅。咁我哋攞個兜先，嗱，將個兜倒落個兜度，嗱，攞齊佢。當然啦，你買翻嚟咧，洗乾淨佢先啦嚇。咁而家咧，我哋就放啲生粉落去，生粉就得，粟粉就得啦，隨得你啊嗱，1羹、2羹。2斤半啦嚇，咁好啦，咁我哋咧就攪勻佢，揾啲生粉，唔好咁大力啊，咪整爛晒啲魚啊！嗱，咁就得噶啦嚇，睇到？咁你放晒落去喎。好啦，咁我哋咧開水，嗱，開少少水先，咁等佢攪勻佢先。嗱，開少水攪勻佢，好啦，再開多少少水。嗱，咁好啦，跟住咧，我哋倒翻落呢個兜度，再喺呢度沖佢。嗱，等我就會睇到噶啦，大家。咁呢條白飯魚咧就乾淨晒啦，除晒佢咧身上邊啲潺喎。
嗱，呢個係第一個步驟啊。咁啊乾淨咯，同佢沖個涼啊，好。嗱，好，咁咯喎。嗱，因為咧好多時咧網上咧冇人教你呢個動作㗎，多數咧都叫你揾清水洗乾淨，跟住飛水或者煎咁樣嘅。嗱，咁樣真係唔夠乾淨啊！唔好意思啊，我所以要教一教大家啦。咁我哋教翻啲水先啦。嗱，咁啊擎翻佢。好啦，到呢度咯。我哋有啲滾水啊。嗱，呢個煲滾水，呢個滾水做咩？我哋飛水啊！嗱，而家等佢滾下先。嗱，點解咧？點解你話又要用生粉，又要飛水咧？咁樣咧，兩個步驟咧就徹底咧除曬嗰啲白飯魚嘅腥味啊！呢個係我要雙重咁樣講俾大家聽嘅，因為網上好少人教你用生粉水去洗嘅。但係我已經話俾你聽咧，反而咁樣咧先至能夠乾淨啲。即係有啲甚至乎咧就教你揾支清水洗就煎嘅，咁你肯定有腥味嘅，好嘛？嗱，好啦，而家水滾啊！嗱，咁水滾係點咧？嗱，好簡單嘅啫。嗱，仲有咧，因為咧好多時咧整白飯魚咧好容易，如果你生煎嘅話咧，就會出水啊，因為你就算擎咧，你始終都有水分啊嘛。咁佢因為係佢裏邊魚身咧，亦都有水分啊嘛。生煎嘅話咧，佢煎到嘅咧就會成鑊都係水嘅。同埋你等緊你唔飛水咧，佢嗰啲蛋炒出嚟咧就水汪汪㗎。嗱，水滾啦，睇住水滾啦，我哋倒落去啦嗱，倒晒落去，好快啫。好啦，咁我哋咧撩撩佢先嗱。好快㗎，10零秒就得啦嚇，5、6、7、8、9、10、11、12、13、14、15搞掂。好，熄火，我倒落去嗱，倒翻落去用倒翻落個兜度，呢水滾嚟㗎唔怕㗎，我鐵兜嚟㗎呢個嚇。好啦，咁啊真真正正咧嗱咁咧就可以真真正正咧。除曬啲腥味啊！嗱，聞下，嗱而家真係冇乜腥味啊！而家真係冇乜腥味啊！好，咁我哋攪一攪啲水先啊。咁記住啦，嗱我哋咧最好咧揾啲廚子咧索一索啲水佢，因為我呢個兜咧唔係索得好，唔係擎得好緊要嘅，即係擎水啊，咁樣索一索佢，最好就係咁啊，索一索佢，係啦，一張紙唔夠就2張。嗱，喺台面嗰啲唔好嘥咗佢啊，執翻佢啊，反正我哋啲台乾淨啊。好，嗱再索一索佢，唔夠啊，因為我希望索多啲，好啦，就咁由佢先啦，冚住佢等佢索啦，唔好理佢啦。好，到呢度啦嗱，咁啊呢啲白飯魚咧，我哋索完水啦，咁我哋揾個另外隻碟啊。做咩咧？嗱啲碟我哋又抹翻乾淨嘅碟。嗱攞啲白飯魚過嚟。嗱好啦，咁我哋咧將個白飯魚咧放落個碟度先。我哋用手啦，用手啊可以乾淨全部撥晒落去。嗱白飯魚啊，好。嗱放咗啦。咁我哋咧記唔記得啊？頭先我哋呢度咪有啲果皮嘅，而家將啲果皮撈落去，嗱撈咗落白飯魚度，咁就得啦，睇唔睇到啊？好，搞掂，好啦，咁啊跟住到呢度啦，嗱到隻鑊呢邊啊。我哋抹一抹隻鑊先，等佢熱先。嗱，呢度有蛋係咪？呢度有白飯魚係咪？咁我哋咧每度俾少少鹽落去就得啦。嗱，呢度我哋啲4隻蛋咧，我哋都用1/4茶匙鹽啊。白飯魚我哋又係1/4茶匙嘅鹽，咁我哋就夠啦。仲有啦，
白飯魚嗰度咧，我哋落少少胡椒粉，少少嘅啫。胡椒粉咧可以劈腥味嘅。咁都係嗰句啦。咁我哋撩翻勻勻佢先啦，係嘛？你落逢係落鹽啊，你啲細力咁撩一撩佢，等佢勻勻少少啦，好嘛？咪得啦。啊，撩一撩佢，好啦。咁你雞蛋就係啦嗱，咁 OK 啦。好，齊晒啦，萬事俱備，準備煎啦。嗱，我哋今次用呢隻鑊啊，用隻2結鑊，落少油先。抹一抹張台先，硬係覺得啲台邋遢咧，做嘢唔安樂。抹一抹啲地方先，係啦，好。嗱，等隻鑊熱啦，我哋好簡單嘅啫，其實就等於你平時煎蛋一樣嘅啫，冇咩技巧呢樣嘢啊。咁我哋放啲葱落去啦，輕輕爆嘅啫，係嘛？好。輕輕得㗎啦，好落蛋。阿做哥太太話咧4隻蛋好咯喎，我話多啲得唔得？佢話唔得喎，冇辦法啦，要聽阿做哥太太講。嗱咁就得㗎啦。嗱你想佢快啲咧，咁撥一撥個底佢咧，佢快啲嘅。好啦，跟住咧，我哋而家將嘅白飯魚咧，而家放落去啦。嗱，我冇煎㗎白飯魚，等間咧，因為我哋等間會反轉再煎佢嘅。咁有啲人咧就中意煎咗個白飯魚先嘅，因為我哋已經飛咗水啦，我哋就唔需要再煎啦。等間反轉佢一樣係香嘅啫。嗱，放喺中間個平均啲，啊。我加少少油落去啊！好啦，咁先得㗎嘛，係嘛？好啦，掉咗個太太借先。嗱，我哋試一試啊，睇下會唔會飛晒落地下啦？飛晒落地下，我哋唔好食啦。啊，得冇事。哇！你睇幾靚仔嗱，我哋咁樣煎啊嘛，咁咪煎到下低嗰啲白飯魚咯。因為我哋飛咗水啦，就已經唔使煎㗎啦，已經熟咗啦嘛。我咁樣放佢上面，一反佢，咁佢咪煎到啲白飯魚咯，係嘛？呢個咪簡單方便嘅方法咯。因為有啲網上教咧，你就冇教你飛水嘅，直接落去煎，咁你就水汪汪㗎啦。有啲咧又教你啲蛋咧落啲芡落去，邊度洗㗎？啲蛋一發勻佢一煎佢就瓊埋㗎啦嘛，係嘛？嗱，你呢度喂，幾靚啲顏色係嘛？係咪？嗱，咁咪煎佢啦嗱，用2結鑊最方便嘅係嘛？好啦，嗱又要玩下咯喎，又要玩下嘢咯嗱咁樣，啊嗱你啦，係咪？又再煎佢啦。咁你想呢邊靚啲嘅，咁我哋又反佢啦嗱，睇住啦嗱又煎佢啦，係咪？嗱咁你哋唔好學我喎，你哋咧就咁樣反，揾隻個鏟咁樣反。鏟咗落去之後咁樣反好咯喎，啊！你又唔好學我拋喎，咪等我拋咗落地下咧，你又賴我喎，明唔明啊？我哋拋咗幾廿年啦，以前嗰隻鑊咁大隻，我單手夾住都係咁拋啦。好啦，搞掂。嗱，哇！你啲顏色幾靚？哇！靚仔到都真係唔識講，係咪好靚仔？好啦，咁啊攞把刀啦，攞把刀切先得㗎。好，洗把刀佢先。嗱，咁啊攞把刀啦，嚇，撳住把刀咁切咯。咁你開4咯，係嘛？係啦。咁我攞部相機，攞部手機入嚟影張相先。
係咪靚仔啊？好，襯過少少。啊！哇！真係想唔影都想唔影相唔得。誒，真係好得啦，搞掂。嗱，個相就影埋啦，係嘛？幾簡單。嗱，個竅門教晒你哋啦。個竅門就係用生粉洗個魚，揼咗啲生粉落去，啲魚撈撈佢，然之後沖水洗乾淨，擎翻乾水佢，再索翻乾水先。索佢先，跟住我哋就飛水，啊唔係講錯，應該係生粉洗完之後，沖乾淨水就擎咗水啦，咁啊跟住飛水就得啦。飛完水之後要索翻乾水，因為方便你煎嘅時候唔會濕滴滴。嗱呢個好緊要啊，個竅門就喺呢度啦。咁仲有啦，加咗陳皮啦，咁嗰啲白飯魚就肯定就唔會再腥噶啦。咁你咁樣煎起上嚟咧，你睇下啲蛋啦，係嘛？肯定香噶啦，呢樣嘢唔使講噶啦。好，攞隻筷子洗佢試下先。咁樣嘅白飯魚點會唔香啊？係咪？好試食，哇！嗱幾靚，底面都咁靚嘅呢色，係嘛？浸陳皮味。喂，逐個太太俾你試啊！嗱，有啲人咧就中意落美極㗎，我覺得美極咧臨尾啦，俾逐個太太試下。係嘛？好香啊！係咪一啲腥味啊嘛？冇腥味啊，完全冇腥味啊，唔係講笑啊！啲白飯魚，係嘛？好食啊！咁樣啊？臨尾整少少美極，加少少胡椒粉先，再加啲，咁就 perfect 啊！好，嗱，真係好食。嗱，宵夜又得，快靚正。幾分鐘就搞掂，係嘛？嗱，呢個方法教晒你哋啦，有唔明咧，記住留言點讚收藏。以後咧，我盡量拍多啲好嘅視頻俾大家，多謝大家。